今晚全靠呢碗白飯啊！因為所有餸都太好味，太好餸飯啦。荃灣大河道有間辣雙雙，鋪面好大，招牌好吸引，大細枱都有，可以成班朋友嚟。乾巴肥腸，肥腸好多，配埋其他醬料，勁嘢味。雙色拌魚皮有淡淡芥末味，食到停唔到口啊！雙味酸菜魚，湯底濃郁，魚片好滑。雙色煮法比起一般蔬菜魚特別，值得一試。辣椒炒肉，鍾意佢青椒好多，但係香而不辣，同瘦肉配搭得好好。膠原脆皮豬手，豬手皮好脆，豬手肉肥而不膩，啖啖都係膠原。鴨屎香檸檬茶超大杯，西瓜檸檬茶極解渴，同雙菜真係絕配啊！